做出嚟個顏色好靚啦，因為部機咧已經做咗好多底啦。你會見到咧裏邊咧好似空心咁樣嘅，剪開佢，好脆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相信大家都等咗好耐啦，想知道雞蛋仔嘅食譜究竟係點嘅咧？有咩器材需要咧？究竟做法係點咧？有咩地方需要留心嘅咧？好，唔好講咁多，而家即刻講俾大家聽。咁首不先最簡單啦，要有一個雞蛋仔爐啦。我哋如果喺加拿大或者美洲咧，可以去亞馬遜。通常我哋加幣咧賣86蚊至87蚊度。咁如果你喺香港，你可以去上海街啦。台灣嘅朋友你可以去蝦皮網站，大約賣3000至4000蚊台幣。就係做完個雞蛋仔咧，你要用風去吹到佢出面嗰個外層咧係脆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用呢啲電腦風扇啊，深水埗電腦城嗰啲地方咧，好平嘅啫，啲電腦風扇。我喺加拿大咧，咁我喺亞馬遜買30零蚊一對呢啲，買過呢啲架，人哋愛嚟燒完啲牛扒晾喺度，咁我放喺度，做完個雞蛋仔咧，放喺上面啦。咁咧，我哋最好預備定一個呢啲烹仔，咁個 size 大約係外框27.5 cm 度，咁啱啱好 fit 嘅，可以放喺度。咁如果佢爆出嚟啲漿咧，啱啱好可以承住喺度。咁你用一個深啲嘅烹嚟到用呢個 mixer 嚟到打，之後咧我哋就會過落一個呢啲壺嗰度，就倒落嗰個爐嗰度啊。嗱，以下就係所需要嘅材料啦。大家而家可以做一個熒幕截圖，方便大家可以照單執藥。順帶一提嘅係，素食者可以唔落雞蛋，牛油嘅話可以用植物牛油代替。打呢個麵漿咧，其實真係好簡單，好簡單嘅。你只不過係將所有材料加晒落去呢個烹嗰度。打嘅時候，除咗翻佢嘅底部之外，你可以上下咁樣喐動。令佢表層嗰啲火粒都可以打到佢順滑。喺打嘅過程裏邊，你會見到咧好多 bubble 走咗出嚟嘅喎。咁點算咧？一陣間我講你聽點樣處理啲 bubble 啦。好啦，而家好順滑啦，冇晒火粒啦，大家見到啦。咁而家啱啱打完嘅漿咧，未即刻用得住嘅，裏邊咧係有好多 bubble 喺度嘅。頭先我哋打嗰陣打咗好多空氣入去嘅。如果而家就咁貿然即刻攞去做雞蛋仔咧，做出嚟咧就變咗月球表面咁噶啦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呢個漿咧可以就咁放喺室溫放2至3個鐘頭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今日做啊，可以擠喺雪櫃，而家冚翻個煲蓋。咁聽日攞翻出嚟，攤翻喺室溫，大約1個鐘變翻室溫啦，咁你就可以攞嚟用噶啦。啲烹漿咧，我哋已經擺咗差唔多2個鐘頭啦。大家見到咧，佢而家好多氣泡走晒上嚟嘅喎。咁我哋攞個竹籤咁樣旋轉，將面層嘅 bubble 咧整穿佢。咁我哋而家咧可以將個蛋漿咧過落去呢個膠壺度咯。好啦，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可以預熱個爐啦。咁咧，我哋調校去300度。咁預熱嘅途中咧，我哋記住唔好冚死個爐，用支竹籤放喺中間，等佢咧唔會過熱。開始之前，我哋最緊要戴翻對防熱嘅手套，因為一陣起雞蛋仔嗰陣咧，嗰個雞蛋仔會好熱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可能會辣親㗎喎。咁我哋見到嗰個heat 嗰盞燈熄咗啦，咁我哋咧可以手不先搽翻少少油喺度，等佢唔好黐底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哋搽呢啲油咧，可能佢會過多嘅。咁所以咧，做出嚟嘅第一或者第二底雞蛋仔咧，佢會見到係會有一笪笪啲顏色唔平均嘅，呢個係正常嘅喎，所以唔使擔心。當你做到第3、第4底嗰陣咧，佢就會好靚好平均㗎啦。首不先，我會用第一種手法嚟做雞蛋仔。你會見到咧，我會斟個蛋漿咧，斟到落去咧係滿咁樣，就即刻開始倒轉佢。佢嘅獨特之處咧，做出嚟嘅雞蛋仔咧就會呈現好似雞蛋糕咁樣，裏邊係實心嘅、滿嘅，
食落去好飽滿，係充滿雞蛋糕嘅感覺。嗱，而家3分鐘過咗啦，可以睇到呢啲邊位咧開始呈現焦黃色咧，表示係差唔多 OK 嘅啦。頭先我講過啦，因為呢個係第一底嘅緣故，我啱啱搽咗啲油喺度啊，所以咧佢嗰啲顏色咧唔係話十分完美太靚嘅。嗱，大家會見到咧，佢個顏色咧係比頭先第一底咧更加靚啦。好啦，第3底時間到啦，你會見到一啲顏色更加平均啦，呢個顏色更加平均，比第2底更加靚啦。可能仲有1至2個推唔起。頭先嗰3底咧，我做嘅手法咧就係落個蛋漿落去，落到好滿好滿好滿，咁做出嚟個雞蛋仔咧就會好似蛋糕仔咁樣樣，充滿蛋糕喺裏邊。咁而嚟緊呢個咧，我就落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就會將啲蛋漿啷翻出嚟，啷剩大約50% 度，咁做出嚟嘅雞蛋仔咧就會呈半空心，同埋個面頭咧就會好脆。同埋咧個顏色會更加靚嘅喎，就係呢種手法啦，就係啷一啷個漿之後做出嚟嘅，就係咁啦。呢個中間係空心嘅，做出嚟個顏色好靚啦，因為部機咧已經做咗好多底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拎過去嗰邊吹動佢。嗱，而家呢個係第4底做出嚟嘅顏色係最靚啦，因為頭先講過啦，因為開頭第1、第2、第3度嘅爐溫咧未係夠平均，而家第4底嗰個溫度係好平均，同埋我用係另一種手法係啷一啷個面，所以咧做出嚟嘅顏色係最靚嘅。咁我而家拎過嚟吹下佢先。咁你而家見到呢度有落底啦，咁咧我頭先講過啦，開頭部機啱開機嗰陣咧。嗰個鐵板嘅溫度未平均啊，同埋我哋搽咗油咧，會見到顏色唔靚仔啊。我都話越做就會越靚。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、第5、第6，越做越靚啦，個顏色越嚟越平均啦。咁頭先我講過有2種手法，第一種手法就係填滿晒成個餅，你會見到咧呢啲搣出嚟咧。佢腍㗎，因為我而家擺耐咗啊。其實如果頭先啱做出嚟咧，就裏邊軟，外邊脆嘅。咁而家擺耐咗咧，佢淨係可能啲邊位脆啦，因為裏邊好似蛋糕咁樣，佢裏邊有水氣，佢會腍翻出嚟，可以展開俾大家睇。佢而家裏邊好似蛋糕咁樣樣，好似蛋糕咁樣樣。咁呢一隻咧。佢裏邊咧就好似雞蛋卷咁樣樣，聽唔聽到？嗦嗦聲，好脆嘅，裏邊空心嘅。呢隻就會脆身啲啊！喂，咪走住，記得 like、分享、留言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好啦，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好似我咁樣整翻個咁靚仔嘅雞蛋仔俾屋企人食啦！拜拜。